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Jessie Cat 澳洲生活。今日又到咗我哋喺澳洲行下山嘅時間啦。今日我哋條行山路線嘅起點呢，有一間 cafe。咁如果想飲嘢嘅話呢，可以先去 cafe 買杯凍飲再出發都唔錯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穿過一片草地呢，嚟到一個入口，然之後就見到一條行山徑啦。咁而家就即將嚟睇下今日會見到啲乜嘢啦。呢間 cafe 開喺呢一個位置，我覺得生意應該係會唔錯㗎。我哋落到去呢一個郊野公園呢，就發現到旁邊有一道閘，似乎可以入去喎。入到去之後呢，我哋經過一條9曲13彎嘅橋。咁我哋原本以為入到嚟呢度會係一條好長嘅行山徑㗎，點知經過一條橋呢，嚟到一個平台呢，就冇得行啦。咁而家我哋就出返去，再揾下邊度有路行啦。我哋沿路折返，經過呢一條橋，行返出去頭先嗰一片草地，揾到第二條路行落去。經過一啲公園台凳呢，就見到呢一度有一個淺灘喎。啲水睇落去黃黃地，但係都幾清嘅。喺淺灘上面呢，有人放咗啲個人物品喺度。咁喺呢個淺灘嘅旁邊，有人放咗啲嘢喺度呢，睇落去十足十就好似佢哋落咗水玩，啲嘢暫時擺喺度咁。但係我又見唔到一邊有人喎，咁呢件事呢，有些少詭異啦，我亦都唔想深究落去啦。咁我哋就去淺灘旁邊嗰條橋上面睇下會見到啲咩啦。我哋行到去橋嘅前面，就發現另外一邊原來有人喺度玩獨木舟添啊！而喺橋上面更加見到有人喺度釣魚，睇嚟呢個行山點都幾受歡迎喎。呢一條橋嘅風景幾好幾特別喎，好彩頭先呢，一開始我哋去錯地方呢，冇放棄過去第二度啫。睇得出呢一個湖其實應該係比我哋見到嘅要大好多添。行到去橋嘅盡頭，條路就變成一條木嘅行山徑，進入一片樹林啦。入咗樹林之後，就冇頭先喺條橋度咁曬啦，而且喺草叢入邊，我哋仲發現到一啲雀仔添。再行一陣，我哋就嚟到一個分叉路口啦。到底要行邊條路呢？咁最後我哋係揀咗行左手邊睇落去 raw 啲嗰條路㗎。咁係因為呢，我哋見到右手邊嗰條行山徑呢，都有幾多人喺度踩單車。咁我哋唔想行山嘅時候呢，一路要避單車，咁就所以呢，揀咗呢一條路啦。希望我哋揀嘅呢條路唔會太難行啦。我哋再繼續向前行，就行咗去一片樹林入邊啦。呢片樹林呢，幾乎將陽光全部都遮蓋晒，所以呢度陰陰涼涼，一啲都唔熱。咁啲樹唔係好大棵，但係就生得好密集喎。樹林入邊嘅路係出奇咁平坦，我哋見到一樣好大塊嘅嘢喺路邊，研究咗好耐，發現原來係一棵連根拔起嘅大樹嚟嘅。之後我哋仲見到一個好大個嘅矮豆添。呢片樹林嘅範圍其實唔係好大，我哋再行咗冇耐就嚟到盡頭啦。樹林嘅盡頭有一個涼亭，涼亭嘅旁邊又可以睇得到湖。正當我哋準備回程嘅時候，發現原來又有2條路可以揀。不過今次我哋就決定揀行靚啲嗰一條路啦。我哋估計沿住呢一條橋行呢，睇方向上嚟睇嘅話呢，應該係可以去得返我哋起點嗰度嘅。咁而家就睇下我哋估得啱唔啱啦。呢一段路睇到嘅風景同埋植物，同頭先喺樹林入邊又有啲唔同。我哋仲發現喺路嘅下面呢，似乎有啲好似通道嘅嘢喎。我行埋去一睇呢，發現係可以通到去路嘅另外一面㗎。喺行山徑下邊嘅呢條隧道呢，其實應該係整嚟俾啲小動物過馬路㗎，但係通常係喺公路嗰啲俾汽車行嘅路先至會見到嘅。而呢條行山徑呢，其實最多都淨係得單車啫。咁我唔肯定點解要整條隧道喺度啦。而且條隧道入口其實有啲細㗎，淨係足夠體型細小嘅動物過。即使係袋鼠呢，我都覺得係過唔到嘅。再行一陣，我哋就成功返去頭先樹林入口嗰度啦。咁今次我哋就行啱咗啦，行下果然就返到嚟頭先分叉路口嗰度。咁今日我哋嘅行山路線呢就圓滿結束啦。雖然今次冇見到啲咩小動物，但係呢度嘅環境都幾好嘅。